咁錯當中秋節嚟搵我啊？食件月餅先啦。你唔好喺度詐傻扮懵，快啲攞本《玉兔心經》嚟。點解要攞俾你？師父臨終之前話《玉兔心經》係傳俾我噶。我唔知，我唔喺現場，你唔好編呢啲大話，快啲攞本書俾我。你已經背叛師門，自成一派，做咗金華派嘅掌門人，仲要我哋《玉兔心經》做咩啊？你唔係要《玉兔心經》咩？呢個咪係咯。你個死妹釘啊，喺度突襲我！少講廢話，看招！嘿，嘿，上顎攝藥，後羿射日。豈有此理！用暗器，吳剛伐木。好在我避得過啫，一場同門師兄妹，使唔使出掌咁晚啊？再嚟！佢出掌咁晚，真係鬥佢唔過啊！輕功趯間，最後一招嫦娥奔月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請訂閱。